係講網友嗱，呢輪嗰個伊朗戰爭啊，咁亞太區啲股份咧都受到重擊㗎，但有一笪地方咧傷得太犀利。咁我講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地方咧叫南韓。同樣石油危機，點解南韓比台灣、日本更加傷呢？好啦，我哋睇下呢隻超級三文魚嚇，呢個係Omega 11係非魚油，呢個就係魚油大升級，韓國 From Bio 非魚油，哇！想同呢隻貓貓一樣健康，充滿活力，快啲嚟俏貓貓超市買啦！好啦，嗱呢個咧就係呢隻非魚油嚇，190蚊減到152蚊8折。呢一隻能量啫喱喎，88蚊喎，呢個就係嚇。聽晚就講國安法43條點樣係危險，呢個就係。南韓股市啊，大家睇下嚇，呢個係跌咗13%，過去一個月跌咗13%。今次中東局勢升級之後咧，亞洲股市都有震盪。最令人意外嘅咧係南韓跌得特別犀利。點解亞洲一定大鑊咧？就因為日台韓啊，都係有80%、有7-8%呢個石油同埋天然氣咧來自中東嘅，呢個係。跌得最傷嘅唔係日本，唔係台灣，係南韓。Kospi 單日暴跌12.06%，係有紀錄以來最大嘅單日跌幅之一。3月23號單日大跌6.49%，南韓 Kospi 單日收跌6.49%，收報5405，跌幅驚人。韓環跌到1對1517，反映市場極度恐慌。呢個已經唔係情緒問題啊，係市場直接懷疑南韓嘅能源安全同供應鏈嘅承接力。面對石油危機，其實南韓嘅脆弱性來自4個疊加因素，特別係佢獨特嘅儲油制度。即係你應該咁講，南韓係太過聰明啦。脆弱4大支柱，一個完美嘅系統性風暴，儲油制度。地理咽喉、產業嘅骨牌效應、金融放大器，4樣嘢。第一，幾乎100% 依賴能源進口啊！台灣咧就咁嘅，有法定存量，分散來源。台灣覺得石油係有啲危機嘅，所以台灣有一部分係來自美國，有一部分咧來自亞洲天然氣，而且佢係硬性規定要儲咁多喺度嘅，邊個要買石油？嗰啲咧係唔準喐嘅，冇行政院嘅命令咧唔準喐嘅，咁係好蠢嘅，蝕底嘅。點解咧？你儲油要錢啦，買咗啲油喺度要俾利息啦，然後咧你就係保養佢啦。呢個就係日本，呢個係具備高成本厚實嘅國家同民間儲備，好存量好豐富。南韓追求極致系統嘅4大系統缺陷，率先見血。呢個就係嗱，我講俾你聽，佢嘅儲備係點嘅？原來咧佢有一套真係聰明啦，呢個叫 KNOC 設計啊 ，International Joint Stockpiling，佢起咗啲好大嘅油庫喺度。嗰啲油庫咧，南韓自己唔會擺油入去，叫人哋擺油入去，租俾外國。佢就出錢起咗油庫啫，租俾外國。外國咧就俾租佢，喂佢唔使入油喎，反而有租收喎。你哋擺咗啲油喺佢度，咁佢係咪有油啊？佢嘅方法咧就係咁嘅，啲油擺咗喺佢度，佢收你租。嗰個佢同你咧簽咗張約，如果危機嗰陣時咧，佢就可以收咗你啲油。咁佢係咪唔使賣？你油喺佢度。只要按市場價錢 spot price， 南韓政府就可以 take over 咗你啲油優先權。呢個似乎係天衣無縫嘅，平時成本最低，危機嗰時咧出現咗個，你諗唔諗到危險喺邊度？有咩分別啊？人哋擺喺啲油度夠油，一到出現危機啦，我 take over 咗你啲油，照價俾你，咁係咪唔使入啊？呢個係嚇。台灣咧係分散咗，要存90日，實際存到150日。
日本好高，儲到248日至254日係蝕本嘅，絕對緩衝。南韓呢種制度係咪聰明啊？個問題喺邊度呢？第一，和平時間嘅完美方法，呢個就係外資承擔咗全部庫存，然後仲要俾租金、免利息、免維護費、有租收，哇！呢個真係聰明啦，係咪啊？平時慳咗持倉成本，國家財報數據亮眼，資金靈活調動。好啦，實際係點呢？油價一升，嗰啲你咧就有呢一個你有權買佢嗰啲油。我想問你啊，個油價升由60蚊升到80蚊，你係咪即刻要買佢嗰啲油啊？你唔會喎。一陣間唔打仗咧，跌翻落嚟點啊？你梗猶豫係啊！而且咧，你要政府決策咧，唔係咁容易喎。係咪要開會咧？而家我哋今日買唔買咧？呢個有個過程喎。政府撥嗰筆錢咧，要政府開會決定，出到文件落嚟先至 hold 到嗰筆油。呢個時間咧，成日都等咗，成日遲1-2個月。但係咧，好似呢次咁咧，嗰啲油價去到80蚊、90蚊，其實咧呢個係期貨價喎，去到現貨價唔係咁喎，現貨價咧123蚊喎，因為咧喺東南亞好多地方啲油廠咧，啲石油化工廠冇原料，佢即刻搶你啲現貨，冚冚聲啲貨俾人哋運走晒，到你想攞貨嗰時咧你就冇貨。好似惠山基地原理上有90萬桶。到佢完成採購行政程序咧，已經冇晒。官僚決策系統咧，永遠慢過現貨搶奪系統。人哋一發現，我間廠就嚟冇原料啦，冚家鏟立即買，邊度有？哦，惠山，幾錢？120、130都殺咗，已經運走咗啦，你都未決定。核心真相，優先購買權咧，係唔係等於所有權？同所有權咧係唔同嘅。個油喺你個倉度咧，唔代表貨喺你嘅手。喺極端市場咧，反應速度、資產控制權咧係唯一嘅保障。你冇可能嘅反應速度咧係夠快嘅，政府部門係你一定猶豫嘅。政府永遠喺危機嗰時猶豫，因為冇人負得起呢個責任。油價飆升，官僚體系好難喺瘋搶之下迅速決定高價下單，因為買貴咗，邊個負責咧？90萬桶，結果咧就一桶都冇。佢整張信去買油嗰時咧，冇啦，走咗啦。上個禮拜第二點，好多佢以為有都有喎，帳面上有，原來咧係俾人搶晒去啦。人哋啲工廠要開工，致命嘅地理咽喉嚇。呢一個越進口係。透過呢一個渠道，透過呢個渠道，呢個係石腦油、原油，不僅係進口比重，而最大鑊嘅咧，佢唔係，佢最核心嘅工業燃料同埋原料都係喺埋呢個地緣政治嘅風險上面。佢7成嘅原油呢個係然後5成嘅石腦油咧係做其他嘅重工業嘅。我問你死唔死？由霍爾木茲開入一路兩樣嘢綁埋咗。第三，佢嘅工業最大比例嘅重工業，輕油又產生乙烯，乙烯咧就塑膠原料合成纖維，丙烯包裝原料。汽車同電子零件斷鏈，中下游斷線斷產，佢個產業結構脆弱啊！台灣偏重半導體，日本服務業，南韓係典型嘅重工業石化出口體系，石化係龐大下游產業嘅上游血液，即係咧呢啲包裝啊、膠桶啊，幾百樣嘢。一旦冇咗石油同埋做化工咧，成棵經濟樹就枯萎啦。呢個第三點。
嗱，呢個就點解南韓對實體原料最敏感啦？因為台灣大部分係半導體，半導體用好少原料噶嘛。呢個日本啦，日本咧大部分係服務業，而家剩翻少少汽車啫。佢大鑊啦，大部分係重工業、石化、造船、汽車呢啲嘢佔咗咁多。南韓缺乏內需撐盤，極度依賴巨型嘅出口同工業財閥。一旦原料端出事咧，成個國家由頭到尾凍到穿晒。好啦，實體經濟嘅斷裂，不只係股民恐慌啊，而且係原料見底。呢一個 LG Chem 麗水廠停工，呢個2023年確認個乙烯製造即刻要停工。呢間廠 LG 年產80萬噸，冇咗石老油，供應中斷，冇乙烯，衝擊嘅傳導冇緩衝期，唔係股市跌工廠再算，而係原料迅速地冇咗，物理性短缺，工廠停工。呢啲原料工廠停工，下游工廠停工，成個經濟陷入恐慌。乙烯就工業基礎原料，係塑膠、化纖、建材、汽車零件嘅基礎，原料端已經斷裂。咁然後咧就有第四個，佢點解咁大鑊咧？南韓嘅股市咧同埋資金好倚仗外資嘅，原料斷鏈，市場看空出口鏈。三星、現代、LG， 我話俾你聽，三星現同埋海力士已經佔咗40%呢個韓國股票，仲有現代、LG 呢啲被拋售，佢個市場大部分係外資嘅，外資主導賣咗啲股票，就賣咗啲韓元匯出，韓元大跌。引起恐慌，股票再大跌，股票大跌，再拖動個經濟，呢個叫金融放大器。每次佢嘅 volatility 咧都大過人嘅，外資主導市場，韓元弱，外資減倉，股匯相殺。好啦，國家級嘅零庫存管理嘅反噬，佢哋學咗日本仔，盡量減少庫存。第一層地緣風險，其實佢已經危險噶啦。高危航道嘅依賴。第二，制度幻覺，追求財務效率，用一種咁聰明嘅方法，產業脆弱，金融放大，個庫存好薄弱。just in time 嘅反噬，平時將個庫存壓到最低，於是賺最多錢，危機嗰時毫無不發。佢哋嘅壓庫存壓到最低，如果唔係，冇幾日啫，就已經冇原料啊！咁大鑊，呢個伊朗戰爭打幾耐呢？安全唔係等於效率，能源安全唔係財務優化項目，唔可以用效率取代危機時嘅主動控制權。為咗慳啲錢而諗到咁嘅方法，結果咧就係唔安全嘅。能源安全唔係一項財務優化專案，你可以用制度去提升效率。但喺極端危險前面咧，效率呢一種咁嘅方法，永遠唔能夠取代實質嘅控制權。南韓並非冇準備，而係佢一套平時最完美嘅機制，喺黑天鵝降臨嗰陣咧，變咗致命嘅軟肋。呢個就係南韓跌得比台灣、日本更深嘅真正原因。你點解同我咁似樣？因為我係來自未來嘅你。冇可能，幾十年後嘅我點會幾乎一模一樣？我揀咗 Hankook Life 研健逆齡配方，佢唔單止有 NMN， 仲結合咗白藜蘆醇同亞精胺，組成抗老鐵三角。配方入面有 TMG 同維他命 C， 每日2粒，真正嘅研健逆齡。依家俏貓貓實體店或網店都全面發售。好啦，嗱，呢兩日送乜嘢俾你呢？好抵㗎，呢個男士雙寶嚇，一盒呢一個獵戶素值180蚊嘅，2盒活髮素，呢兩樣嘢你食 NMN 呢個就保住你嘅前列腺同埋保住你啲頭髮係好啱嘅。
呢兩樣嘢夾埋600幾蚊喎。呢一個兩盒咧1316嘅啫，個配方咧就有 NMN、TMG、白藜蘆醇呢啲亞精胺，係所有科學研究呢個延長壽命嘅嘢咧都喺晒度啦。呢個係叫黃金三角 NMN、白藜蘆醇、亞精胺係最有效嘅，呢個就係咁就係呢個配方咧，就係呢個就仲有600幾蚊嘢送俾你啦，每一盒，大家多多幫襯。昨日東廠錦衣衛行過街市，聽聞有人出書寫皇上你。呢個世界居然有人自稱好了解我，仲要多角度分析朕係暴君定雄主，知我者莫若蕭若元兄。靖難之變嘅來龍去脈，永樂遷都北京嘅個中原因，幾次親征北伐蒙古，派鄭和下西洋，同埋編修永樂大典嘅事蹟，都寫得絲絲入扣。分析讀到咩話咁好睇，都係賣新台幣520蚊嚟人，同朕計一計，大量購入要幾多白銀？最新作品《蕭若元說明史》，明成祖、朱棣、暴君、雄主，現已在蕭貓貓辦館網站有售。